切咗嗰隻鴿先嚟，喂，嗰隻嘢我唔識搞。好似好有氣勢咁啊！靚靚好似搗亂多個子，雙刀啊！已經出到，雙刀喺度搗亂。我幾可咁認真啊，大佬！唔係我見到都幾凌厲嘅刀法。跟住仲有咩話唔鬼記得咗添？咩啊？係。哎呀，穿晒窿。邊個穿窿啊？即刻穿晒窿！搞錯啊！你搞到你攪到米白雞咁晒出嚟，你點搞㗎？好靚。唔知喂，你哋整田雞定整乜嘢啫？穿窿唔關我事。哇！喂，點解唔冚蓋咁點滾啊？咦係啊！我頭先就話呢個廚房比較穩陣啲，而家好似覺得都呢一行啊好邪嘅，冚蓋啊叫你。係啊靚。咩啊？煮到夠就得啦，唔使太多。滾煲水抌晒落去，整鍋湯算啦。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提議落少少鹽，少少油，搞掂㗎啦。啲主持人好嘈，又穩陣，嘈住啲嘉賓。多謝你啊！唉，喂，你煮飯嘅咋？今日加咩賓啊？我喺度做咩好啊？我都未見過去餐廳啲廚師話自己係嘉賓。你我本身嗰個煲啊，咩話？行埋啲回鍋肉？邊個？先講明啊，啲味唔係我喂，油蛋都好啊，大佬。冇啊，冇油，細啲啦。有汁啊呢度。好似你跌咗個鏟就執翻上嚟喎。洗都唔使啊，懟翻落去喺個地下咁樣。你個鏟好似冇洗過喎。冇事，跌咗落地下唔夠秒，我哋執翻嚟啦。呢個廠已經經過消毒無菌狀態啊。算啦，你哋咪又係咁生存咗咁耐，係咪？我唔係食你啲嘢生存啊嘛。得一個鑊嘅。喂，算啦，你小心啲得啦。又擺落地下啦個鑊蓋。你小心啲得啦。喂，你抖佢先啦。你做咩啊？做咩啊佢？跌嗱，跌咪由佢跌咯。又擺邊啊可以？咩事啊？其實就每猛鬼食人鴿啊，整緊嘢。睇橋。唔係，我想叫你收手啦，靚，回頭是岸啦。夾喎，你都幫手攞一樣。好惆悵啊！天使，你啊喂，小心，即係為咗我哋嘅生命安全。唔係啊，要落啲嗱，我幫你咁豉油我就係諗緊點樣夾佢走。幫你絕係啊，又要幫你攞嘢啦。喂，靚女嚟幫我手啦！我要佢落嚟落嚟。整嗰個㗎，喂，蒸咗。係啊，呢個唔係整乳鴿㗎，乳鴿係你啊？你又話使唔使咁多人幫嗰啲咩？呢啲要開稀佢先得㗎喎。好，大家請留意啊！嗰啲靚女唔使過去幫手，過嚟陪我哋得啦。好，我哋好靚女過嚟。你放心，陣間就過嚟㗎啦，陣間就過嚟。係傾下偈啊！我都話㗎啦。坐我哋個位傾下偈啊，係好糜爛㗎啦，你睇下。你試過就一個咁啊，就幾標啲防位啊！不如我都上去坐下啦，喂。好啊，你咪上去坐下咯。上去啦！佢仲要上埋嚟添啊！點解唔俾我上嚟啊？你想點啊？介乎17至20歲之間。你知唔知呢句説話我可以去個人歧視你嘅年齡歧視？阿靚你煮㗎？好，變成啊，就呢個啦。哇！真係點啊點啊，真係看眼啊！Lily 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整完之後跟住佢嗱，你煮嘅。係時候試影后嘅手勢啦。嗯，好啊，好啊，得啊，你點啊？好味。真係我因為得啊，加米好嘢，啱啱好啊！唉，Lily 啊，好嘢，Lily 好嘢，好嘢。唔會因為老友關係。嗱，我對你都算係咁啦。嗱，我同佢，偷生㗎，今日我同佢唔熟㗎。我好細個睇佢做戲之類啊，我叫佢做靚靚啊。又倒瀉嘢啊，又抌晒鑊角落去，好污糟㗎。但係我知道。你對住呢邊講啊！真係咁好味，好食喎！我哋大食有旨意，橫行有所恃啊嘛，呢叫做恃住隔離有個 friend 幫佢煮啊。真係俾佢激死啊！真係俾佢激死。嗯，好啊，好味喎。俾分啊！得2分2處啊！嗱，睇下你有幾多朋友啦，啊，係，俾個8萬多，咪咁啦，咁樣，你睇唔睇到咩字啊？狗。好，喂，點解你咁兇？
好中意你㗎，但我哋謙厚啲。過程就核突啦，就核突，所以嗰度就輕輕扣你1分啫，9分。非常好食，所以我10分啊！唔係，我覺得咧，我呢個10分咧都係應該要俾嘅，因為下一味餸咧你獨力難撐啊！冇錯，唔知你點可能會扣好多分。先俾高啲分你先，睇下下一味你先，打翻個底先，下一味咧就睇下你點。大家睇到幫手啦嘛幾人情冷暖，你睇佢哋一講下一道菜插得幾行。唔使㗎。 OK 喎。喂，好乖啊！你睇下佢。喂，真係唔喐喎，計咗你啦你，咁樣嘅話。 Bunny baby， 冇喐。好嘢啊 ！OK， go。揾個手就得㗎啦。好嘅。喂，你倒啲鹽落我手度啊，不如。哦。而家要切啦。哇！洗衣粉啊，咁多。爬出嚟啦，終於咩嚟？彈咯。喂，同我刨薑，唔好講咁多。真係切咩喎？喂，快啲幫我刨薑，唔好講咁多。我教你啊，好似點啊佢咁樣切4方啊，切4方。將啲皮切咗出嚟，等陣，我把刀污糟啊！誒，我幫你，我幫你。係啊，切4方。你切啦，講咁多，我把刀污糟啊！呢把。要傻啦，俾佢睇到啊呢啲。話俾你聽。你快啲俾啊！你快啲俾。佢哋豪俾你幫我，快啲啊，快啲。咩啫？同我切薑，唔好講咁多。我唔識㗎，我滾啊！你頭先。真係唔鬧唔得爽嘅真係。我8仙飯店嘅店主啊！你幫我切埋喎。跟住咧。佢係嘥啲，佢淨係要呢個啦。好似借咁啊！揾出條出嚟。切片啦，跟住你咪搞埋佢啦。切片啦。我餵埋你食好冇啊？你哋真係要快啲啦！即係你多咗個先。喂，靚想點啊？估都估唔到咧，大家。真係。我都係。唔係啊！就咁嚟蒸啊，唔使錄一錄啊？得唔得啊？喂。要攞一錄咁係啊，佢話要啊。我阿媽教俾我。奇蹟出現啦！如果唔係我得晒，我教得出已經係奇蹟啦。你到最後咁樣，唔係拌2條粥，拌菜、拌位、拌嗰好靚㗎。係嘛？你有啲青綠嘢，諗下你幫我呃你㗎嘛？凡啲西人好中意擺埋啲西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揾我手啦。你睇下一個西人咧，我知你點解中意阿芝啦。我夠西啦。係，翻屋企食中菜啊你。喂，呢邊靚靚有另一位影帝幫手啊！係啊。唔係你估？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日大家都好忙，周圍走。今日好似係咁多集最攰嘅一集。係啊。哇！呢邊靚靚完成咗啦，好嘢！處女線。叫做唔死一身神。哎呀，阿媽，哎呀，我想喊啊！原來我識煮嘢喎。咁瘦嘅條線。我條線好手似我。揾人幫你手啦，你邊夠力啊？但 OK 喎個味 OK 係嘛 ，OK 啊，彈牙添啊，跟住咁牙刷可能有啲伎倆嘅。係嘛？我都話有啲暈嘅咧。喂，我覺得最易係咁嘅啫係嘛？得唔得？不過啲線咧，其實可以俾啲肥大啲嘅。得喎，煮齊頭。得啊！真係得喎。阿 K 咧，幾好。阿 K 咧，唔錯咩？你哋而家食緊我嗰個啊？係啊，佢又唔係太鹹，佢又唔係太油，佢又啱啱好，又唔會太過熟，又唔會好生啊，又彈牙。彈口。我真係俾你激死我會有喎！少少太囂啊個樣。真係仲有得彈牙嗰下，真係係咯，激死人喎！爆冷唔通都啊！得喎。啊真係啊！爆冷喎，錢友。哇！我好開心啊！今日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你話我哋呢行咪靠運，你話靠咩啊？靠運啊我！阿媽，我真係得咗，我真係好開心，我真係冇諗過自己會煮到。好味喎，真係。張智霖，唔好再成日話我冇用啊 ！Yes，好，我比較保留啲啊，唔好意思，留翻少餘地做人。我做人就冇乜餘地留嘅。耶！我愛你。大傑，真係好有驚喜喎。嗱，專業都俾10分，我冇可能唔俾10分啦。勁啊，靚！即係我啊，真係一向都公道，好食好食，唔好食就真係負分嘅，但係真係冇得傾，10分啊真係，爆冷啊！好嘢，靚靚，決賽見，決賽見啦！真係咁鬼衰錢，好味，真係好味，真係好味。點咁樣嘅？多謝多謝多謝。真係。哇！即係咩叫做囂啊？即刻打電話。阿靚喺度報喜啊，已經開心到黐靚，報喜。即係鬧你黐靚，傻瓜。